劉德華先生。精神集中啊！嚟再1、2、3，舉手！唔唱得唔得啊？得係得嘅，只但係你簽證費、註冊費、贍養費、保護費、保險費、家居保險費、大廈維修費。舞台山莊10週年，俾少少甜品大家，劉德華先生。好，我係要負責即係調教佢哋喺後台嘅。係啊，我有時直情係咁樣望住佢喎。嗱，呢個大學生啊，呢個阿 D 啊，呢個，睇下佢哋做成點啊嘛。我都好少喺呢個角度見到嘅，我幾中意。我又冇諗過點解你哋會做得咁好咁。咦？仲有19場啊，好大壓力啊！依家太好啊！係，大哥，係點睇啊？對於第一場你好打劫，之前有冇睇過？好睇，好好睇，好好睇，冇睇過嘅，冇睇過，完全係非常好睇，出乎意料之外。哇！即係你嘅表現就唔使講啦，係即係嗰種劫匪嗰種冷靜，真係我都未見過。喂，好彩你未見過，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個演員咧，我覺得係即係個劇本都好好啦。咁啊，令到每一個演員咧，即係可以係有好多唔同嘅表現啊，唔係淨係角色啊，睇到啊
前面係咁嘅喎，咁一路落去點樣嘅咧？咁佢哋係可以好反覆咯，即係好多變化。咁啊睇到佢哋真係有一啲好出色嘅表現，唔簡單。德斌講得就得。我有個得，咦有兩個得喎，好玩嘅，每個角色都即係有每個角色自己嘅特色唔同咯，同埋佢嘅背後背景都唔同咯，即係我覺得係正，真係。唔係你做舞台劇有冇經歷過？真係每次 on show 之前都會想去下廁所啊？我都循例都一定去一次都一定要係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個 show 2個鐘頭冇得去啦，所以我就真係最後嗰兩滴水都要揸埋出嚟嘅。係嘅，係啦係啊，即係冇得離開個台啊嘛！你哋係犀利，所以扭毛巾咁扭咯，係啊，所以去廁所方面，你有冇啲咩技巧可以教下我？冇嘅，用你本能得㗎啦。唉，真係學到嘢，今日真係獲益良多。佢係一個動作，係一個動作演員嚟嘅。係啊，嗰下真係唔易，真係係啊！你冇腳震嗰陣犀利喎，因為有得扶嘛，寫佢力㗎。至於你口琴係新學嘅，因為新學嘅不嬲都識㗎。唔識㗎，阿不就點解會突然間要出口琴？因為我係一直都好想試，究竟上次試咗個 way 啦，咁喺度諗緊上次做得唔係咁，即係有得改善嘅地方就係下半場佢冇乜點講嘢，咁點解咧？一直都諗唔到個方法去呈現俾觀眾睇。跟住今次咁我又同阿監製啊、導演啊話，我有個新嘅諗法，但係我唔識嘅，我要學嘅。咁我覺得嗱，口琴得唔得？咁佢哋覺得幾好喎，會唔會下次帶個鋼琴咧？咁樣好好，下次試下 D 打。因為第一次加入佢哋啦，咁就真係好有嗰種新仔嘅感覺，跟住同埋佢哋咧好錫我嘅，好錫我就係咩咧？就係真係錫㗎，即係佢哋嗰個點錫㗎？錫佢哋會偷偷地揾啲位去到糟質我咁樣樣，咁就令到我好有嗰種係啦，令我有嗰種真係好突發啦，我要應對啊咁嗰啲，咁但係當然嗰啲全部都係台上面嘅，即係借啲位嘅時候就可能拍我一下，點我做嘢啊咁嗰啲嘢，咁但係事後就大家攬頭攬計啊咁嗰啲嘅，咁所以都好好，即係佢用唔同嘅方法俾我進入嗰個角色，真係好叻仔嘅呢啲人，即係呢啲。同埋我發覺咧，今次第3次做咧，呢個戲又係有個魔力咧，會令個成個 company 咧係最後嗰種行埋一齊嘅 ensemble 咧好強㗎。係本身個劇本可能就賦予咗大家一齊行埋嘅呢個感覺，所以每一次都嗰條船嘅感覺係好強，我覺得。我自己睇咗3次啦，咁我亦都睇咗即係另外嗰啲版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呢一個戲係一個係啦，就好似你咁講係好特別嘅。今日係第一場，3場之後你會發覺你哋6個人又係另外一個階段。慢慢你哋就會察覺到，信自己，你哋得。2個得話俾你聽就得。Yeah.